喂，大家好，我係 James，歡迎嚟到 James 乜都同你講啊。錄音時間咧係2026年嘅2月4號星期三嘅晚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係講一下咧一件係發生咗一年嘅一個事件啊。咁就係呢個事件咧就發生喺埼玉縣嘅白潮市啊，埼玉縣嘅白潮市。咁埼玉縣喺東京嘅即係北邊嘅地方啦都有啲距離嘅。咁即係已經離開東京噶啦。咁當時咧就話說咧就係喺一年前嘅2025年嘅1月28號。咁點解我要講呢件事咧？咁因為係啱啱就係呢一件事嘅1週年啊。咁今日係2月頭嗱，咁大概喺今年嘅1月28號咧就係呢件事嘅1週年。咁話說咧，係一年前咧，就係喺埼玉縣嘅白潮市咧，發生咗一宗嘅地陷啊，大規模嘅地陷啊。咁地陷咧就係話說喺嗰日啦，咁就突然間咧係喺一個馬路上面，一個十字路口嘅上面，咁就突然間咧就係噗一聲啊，穿咗個大窿啊。咁地陷就其實都澳洲都有㗎嚇。不過咧就係未至於呢個咁離譜。點解咧？因為當時呢個地陷咧，初嘅時候咧就係嗰個路面咧係大概有一個8米8米其實好長㗎啦，30幾尺，一個8米半嘅直徑嘅一個魚圈，一個大窿，即係8米其實好緊要㗎啦。咁就突然間落去地陷。係冇乜事前嘅跡象，冇嘅突然間咁話說咧，就有一架貨車佢真係唔好彩啦。當呢個地陷嘅時候，因為呢個係一個大規模地，一個大窿啊，咁就係成架貨車咧就跌咗落去即係跌咗落去地底啊。咁貨車上咧係有一名嘅74歲嘅司機啦，咁就當然冇命啦咁好慘啊！咁就呢單嘢咧就係個拯救行動搞咗好耐，因為咧當時咧就係即係根本埼玉縣當時嗰啲消防啊、工程人員啊都唔知點做咁佢哋唯一點做咧，因為個地陷咧就係好大面積。你睇電視，如果大家可以喺啲喺網絡上面咧，你可以 download 翻啲圖片嚟睇，因為我唔敢去攞啲圖嚟係擺喺 YouTube 啊，因為譬如一張半張就冇所謂啦，但係如果話大量咁去攞咧，分分鐘真係俾人哋問候告你添。咁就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咁但係好多呢啲圖片嘅都係喺啲日文嘅報章上面，我都係睇唔同嘅報章資料。咁咧就大家睇到啲圖片咧，就係會見到個地面好似夾心餅咁即係突然間咧個路面其實係好硬噶嘛，係用啲可能係沙漠土concrete 即係沙漠土或者係啲瀝青咁應該好硬。但係你發覺咧，突然間落嚟地陷嘅時候咧，就好似你會感覺到話好似一個夾心餅咁嘛。咁就成架貨車跌咗落去。咁而拯救行動咧都搞咗成搞成個幾兩個月嘅，因為就係個貨車跌咗落去好深啊，咁就係根本用好多起重機就係都吊唔到上嚟塞咗喺下邊咁樣。咁就嗰個後來咧，到咗係個零兩個月後之後咧，就係終於係揾到嗰架貨車啦。咁就係確認咗嗰個司機即係可以係成個吊翻上嚟嘅。咁當然係冇命啦。咁其實發生咩事咧？咁原來咧就係根據官方嘅資料啦。咁原來咧就係喺嗰個地陷嗰個地底裏邊啦。個地底嗰度咧，原來咧係有一個係一啲嘅下水道，日文叫做下水道，其實即係坑渠即係污水渠。咁日文就係叫做下水道咁嗰度咧有一條係好重要嘅嗰個污水渠啦。咁嗰條污水渠咧
係據資料所顯示咧係4.75米嘅直徑。咁你可以幻想到米嘅話，咁即係其實係一啲好粗好闊嘅水管嚟嘅。咁原來呢啲污水渠啦，呢啲咁粗嘅污水渠咧，就係將係喺即係嗰個地區附近嘅污水啊，就係排出去處理嘅啊。咁原來呢啲污水渠咧就係長年累月就係被侵蝕。咁據資料顯示咧，啲污水渠係咩污水咧？咁原來係啲第一就係屋企嘅適用嘅污水啦，即係譬如話你屋企係洗衫啊、煮飯啊、開水喉嘅流出嚟嗰啲水，咁都係經過你屋企嗰個排水管啊，咁就會落到呢一條大渠嗰度。咁仲有咧就係屋企嘅洗手間啊，咁屋企嗰啲洗手間嘅人類嘅排泄物啦嚇，唔好講啲費事咁講啲難聽嘅字咯。咁人類嘅排泄物咧，亦都係會排落嗰條大渠嗰度。咁話說啦，呢條渠咧就係已經係40幾年嘅啦，啊40幾年。咁根據佢哋嘅即係調查啦嚇，就係原來咧呢啲渠咧，佢係長年累月啊，俾呢啲污水，特別係人類嘅排泄物啦，咁就係分解啊，因為人類排泄物裏邊咧就係會經過時間時日咧係會分解嘅。咁係俾啲細菌去分解啦。咁分解完之後咧，就會產生一種嘅化學物質、化學嘅氣體。咁英文就係叫做係hydrogen sulfide。咁如果中文嚟講咧，就係中文係乜嘢？呢啲化學名我唔係真係太叻。中文咧就係叫做硫化氫。咁如果我哋用我哋嘅口語咧，即係口吻嚟講啦，即係啲臭氣啊。如果大家係有機會經過啲坑渠啊等等，你會聞到啲即係惡臭啦啊！嗰啲臭氣咧，好似臭蛋咁味嘅，就係呢啲嘅硫化氫 hydrogen sulfide。咁呢啲嘅硫化氫咧，如果你係佢係有毒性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啲工作人員咧落坑渠嘅話咧，去做嘢咧都要帶氧氣筒啊，因為有毒會毒死人㗎，同沼氣類同，但係佢唔係沼氣啊。咁咧，而且咧係腐蝕性嘅，呢啲係腐蝕性嘅，呢啲 hydrogen sulfide 啊硫化氫，咁佢會係將嗰啲三合土或者係啲金屬嘅管道咧係侵蝕啊。咁咧就係喺嗰個睇咁多份報章啦，咁佢就冇係詳細講到嗰啲管道咧係金屬或者話係三合土，但係因為睇到啲圖咧就應該係三合土嘅管道嚟嘅嚇，即係用三合土做嘅污水渠。咁佢長年累月之下咧就係會侵蝕，咁侵蝕咧就係經過時日啦嘅，即係不斷咁幾十年啦，咁就到咗某一點咧就係整穿咗條渠啊，即係條渠終於穿咗啦。咁條渠穿咗之後咧，就係當然係可能冇人發覺啦，發覺唔到添啦，有你喺地底噶嘛。咁佢咧就係會滲出啲污水咯。咁啲污水依然會跟住條渠咁去另外一邊嘅。咁但係亦都有大量嘅污水就滲出嚟。咁而呢啲污水咧就會將地底下嘅泥土咧，即係話嗰個污水渠附近嘅泥土咧就係沖走啊，不斷沖走。咁亦都係啦，即係日子有功啦。咁經過時日嘅煎熬嘅話咧，咁就係變咗好多沙泥沖走咗噶咯。咁即是話你路面表面上就係瀝青地或者係三合土嘅地，但係底下其實乜嘢都冇噶。咁經過一啲嘅壓力啊，咁車行過有壓力噶嘛，咁你就變咗嗰個路面就好似塊夾心餅咁啦。咁又係經過長年累月之下咧，咁到某一點佢就會裂，或者甚至乎好似即係呢一次嘅意外咁樣，就係成個係露陷。咁一露陷嘅時候咧，就嗰啲工程人員咧就真係好驚嚇，因為發覺咧個露陷嘅時候，你見到裏邊全部係好似係冇嘢嘅，好似係吉嘅，即係空嘅裏邊啊，好多嘢都係沖走咗。
咁為咗咧要營救當時嗰、個遇害者啦，嗰、個司機啦，被困嘅司機啦，咁要營救佢啦，就當時嘅工程人員咧，就係、要將呢個窿咧，呢個洞穴更加挖大佢啊！原來挖大佢咧，仲要咧係挖大咗之後咧，就係仲要係挖一條路咁，好俾嗰啲挖泥機咧可以落到去。咁如果睇圖咧，大家會一目了然咧，其實係非常嘅一個非常大、一個非常艱巨嘅工程。原本一個8米直徑嘅洞穴啦，一個窿啦，就要夾硬挖開晒，即係夾硬整爛晒個面，挖開晒地面嗰啲生物土或者係瀝青。然後底下如果仲有啲泥嘅話咧，就都要挖走佢，然後整一條斜路，等嗰啲咧工程車啊，或者甚至乎啲挖泥機可以落到去下邊。最後咧係要個窿咧係擴闊到咧差唔多成直徑40米嘅，咁啊即係你大家可以幻想到，哇變咗一個大嘅窿。咁如果個深度咧都有成15米左右。咁根據日本方面嘅報導啦，就話喺日本咧就好多污水渠咧都係鋪設喺地底嘅啊。咁就大部分咧已經係幾十年㗎啦。咁而超過50年嗰啲咧，根據佢哋嘅數字咧，就係話已經係差唔多佔7%，7%。咁所以咧就佢哋可能即係佢哋預計咧呢種咁嘅情況咧，即係話係呢啲污水渠被嚴重嘅侵蝕啊，咁可能會導致到類似嘅地陷咧，可能會陸續會發生。嗱，事件咧就講咗係我哋講咗係幾時發生啦，講咗當時究竟發生咩事啦。咁我哋跟住咧就講係佢究竟而家點樣咧？咁原來咧就係搞咗成年啊！由舊年2025年嘅1月28號，而家已經係過咗2026年嘅1月28號，過咗一年啦，都未完全修復嘅。咁大家可想而知咧，就係話嗰個工程係艱巨到不得了。點解咧？話說咧，當時咧就係嗰啲所有嘅埼玉縣附近嘅居民，佢哋係要求，即係當時發生初嘅時候啦。咁因為所有污水都會經過條渠啊嘛，條渠穿咗。咁如果你哋繼續開水喉嘅，咁咪一路啲污水啊、污糟嘢咪照喺個地底咁咪噴晒出嚟咁樣。咁話說咧，佢哋當時咧係要求咧就係盡量節制用水，甚至乎係唔好用水。咁其實呢個係真係高難度到唔高難度唔好用水咁點可能啊？即係洗下手都要啦，係咪？咁或者洗下碗都要啦。咁甚至乎咁，但係日本人咧就係好守規矩嘅，好守規矩。咁佢哋當時係根據當地嘅政府係盡量少開水喉。咁當時咧就係甚至乎咧就係佢哋喺東京附近咧，亦都係開放咗一啲嘅浴場啊，即係有啲浴場啊，免費俾佢哋嚟沖涼。咁當時短暫就係咁樣做啊。咁後來咧就到現在為止，咁當然唔係到而家都係咁啦。咁到現在為止咧，就已經係修復咗一條水管。根據嘅媒體嘅報導咧，就已經係將嗰條爛嗰節咧，就係更換咗一條新嘅污水渠。咁但係咧，嗰個成個修復工程咧未完嘅，呢個只係一個暫時性。咁根據佢哋嘅報導咧，就係話要完全修復成個系統即係話呢個大窿呢一壇嘢，咁點搞咧？係需要5到7年嘅。哇！咁你幻想下，即係我會覺得匪夷所思，難以想像啊！一個咁嘅爆渠係要搞5年到7年，而家只不過係暫時性嘅修復。咁因為點解咧？佢哋咧就係想係希望喺今年嘅4月份咧，係能夠修復到路面，變咗咧路面咧就能夠係
變咗馬路鋪翻個路面啊，即係修復個表面，咁能夠路面係正常運作。因為而家咧全部嗰個區份咧係封鎖咗嘅，嗰個窿嘅附近全部封鎖，咁一個窿嚟噶嘛。咁你如果修復翻變咗咧，係可以正常翻路面嘅運作。咁而但係長遠嚟講，要完全修復咧，係講緊5到7年嘅時間。咁啊，完全真係匪夷所思。嗱，點解我要講下呢一單嘅新聞咧？咁，因為我覺得我最想講嘅就係我跟住落嚟嗰個影響啊，個影響係亦都係難以估計啊，即係嗰個 impact。原來呢個係呢個白潮市喺呢個白潮市啊，埼玉縣嘅白潮市發生呢個事故啦。呢個地點咧，原來佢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原來喺呢個十字路口嘅附近咧，係一個商業區，係一個有啲商業嘅活動嘅建築物啊，有啲食肆啊等等啦，商業區嚟嘅。咁咧就當然係重創啦。啊，你可以幻想下，突然間喺你冇幾遠，可能100零米左右，有一個咁大嘅事故，咁就又要封路啦。咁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嗰個影響咧，對影響附近嘅居民咧，就係嗰個臭味啊！原來咧就係嗰啲污水渠嚟噶嘛，污水渠當然係臭噶啦，當然有啲味噶啦。咁但係呢啲味咧就係會影響到附近嘅居民嘅。咁甚至乎啲係食店嘅。咁你可以好完全唔難理解。居民嘅當然首當其衝啦，日日要聞住啲咁嘅味道啦。如果你係做生意嘅，做食店嘅，試問如果我係嚟去食個魚食個拉麵咁樣啊，咁我可能都會去第區啦。點會嚟呢度嘅啫嚇？因為第一可能交通又唔方便，第二就係因為佢封路啊嘛。咁第二就係你可能會隱約聞到啲味咁點搞啊？係咪啊？我去食個壽司啊，食個 omakase 咁要附近點解有啲咁嘅味啊？咁所以咧對好多店鋪咧就係造成一個嚴重嘅影響。咁對於啲居民嚟講咧，亦都係好大鑊㗎。點解咧？居民咧已經時間1年啦。咁咧就係記者就去訪問佢哋啦。咁你點啊？係咪恢復翻啊？咁好多嘅被受訪嘅住喺附近嘅居民啦，都係真係叫苦連天。咁點解咧？原來已經修復咗1年啦，佢哋仍然聞到啲臭味仍然聞到啲即係怪味啦。咁即是話咧，就係呢個味道呢個問題咧，係完全係困擾佢哋嘅。咁有啲咧就係被受訪者啦就話佢哋洗衫啊，即係話都洗完衫之後都唔敢晾出去，因為咧你啲衫如果晾出即係晾喺啲暴露喺空間嘅地方咧，係可能咧都會有啲咧係有味道嘅。哇，咁就好大鑊。咁另外咧就小道消息咧就話係啲鋪頭咧就賣乾衣機咧就好賣因為啲居民可能覺得洗完衫咁啲衫要乾噶嘛，咁可能平時晾喺啲晾衫架啊，晾喺啲露台啊，咁日本好多時都有啲小露台，咁就可以晾乾啲衫啊咁。咁而家唔係啦，要用咧係乾衣機啦。咁都即使係有成本多咗啦，因為乾衣機用電噶嘛。咁咧另外一個係影響嘅咧，亦都係我都冇諗過嘅。咁但係咧原來咧即係住喺附近或者喺附近嗰度係經營即係做生意嘅人咧，就知道先感覺到嗰個痛苦啦。原來佢哋發覺咧就好多嘅金屬啊，好多有金屬嘅物體啊，特別係汽車，佢哋嘅私家車即係咧就發覺咧係生鏽或者係咧有啲係出現咗啲金屬咧係被呢個係侵蝕。咁就係好困擾嘅，有啲係甚至乎住喺係幾十米啊，或者係即係已經唔喺附近噶啦，已經唔喺嗰個係大窿嗰個事件嗰個地方嚟嘅
可能幾百米咁樣，咁都發覺咧就係自己嘅車咧係有啲異樣啊，咁就係最明顯嘅就係有金屬咧係受到腐蝕。咁原來咧係翻查資料啦，二氧化硫唔係二氧化硫，講錯咗啊，呢個係硫化氫啊 ，hydrogen sulfide。原來佢除咗係有毒性之外，除咗係臭之外，佢仲有腐蝕性。佢腐蝕，佢不單止咧係腐蝕，係呢個係即係三合土都可以腐蝕，佢連金屬都可以腐蝕嘅。咁因為咧佢係一種空氣，咁咧就因為可能隨住空氣啊、風啊咁流動啦，咁四圍飄啦嗰啲臭氣咯，咁就係令到附近好多嘅車啦，特別係汽車，佢發覺啲零件咧就係出現咗生鏽嘅現象。咁呢個咧係亦都係令到啲居民咧就係好頭痛嘅，好痛苦嘅。咁有啲居民咧就係講就係佢喺事發前啦，即係話嗰個事件之前咧就係冇幾耐咧就搬入嚟。咁我覺得就係即係真係唔好彩啦嚇。即係如果你搬入嚟你係租嘅，都還可以啦，咪搬咯，搬走咯。咁如果你話喂我買嘅，我買咗呢個物業嘅，你大領落啦，因為你自己嘅嘛，咁你搬去邊啊？你問邊個賠償啊？一定一陣間會講到賠償嘅。咁但係即係話，如果你係我買咗，我住喺附近喎，咁如果你話你睇地圖咧，睇嗰啲圖片咧，有啲屋真係喺個大窿隔離嘅，我都唔知佢點搞啦，都唔知佢點生活啦，即係日日聞住啲臭氣啊，仲有啲聲音啦、噪音啦。咁點搞咧咁咧？除咗係頭先講咗係即係味道啦、侵蝕啦，仲有就係聲音啦、噪音啦。因為咧你要嗰啲工程人員啦、工作人員啊，要不斷咁去修復啊嘛。咁你完全可以幻想到，可能日日咧都有啲刮泥機喺度咧，就勁勁哽哽下喺度啊，嗰啲聲音啦。又或者咧喺度轉地啦，係咪啊？喺度鑿地啊咁，咁由朝到晚咁，可能係成年喎，真係人都癲啊！即係咁，所以咧就係我都覺得，即係嗰度啲人都，即係嗰度啲居民啊、附近啊被影響嗰啲，其實真係好慘。咁亦都要咧係同時間咧係要向嗰啲工人啊、工程師啦，即係要係點讚或者係致敬。諗下咁，你呢個咁大規模嘅事件咁梗要有人做嘢噶嘛？即係倒垃圾咁，你都要有個人去倒垃圾啦，係咪？咁揸垃圾車啦，我哋喺澳洲咁咪要有人揸垃圾車咧。咁呢啲厭惡性嘅工作都要有人做，咁所以亦都係要向呢啲工作人員咧，即係雖然我唔喺日本啦，但係都要向佢哋致敬。咁即係你哋等於去洗手間咁都有啲人去清理洗手間㗎嘛。咁我係非常係尊重嗰啲即係嗰啲工作人員。咁最後咧就講到係補償啦。咁咧就睇完咁多資料咧，亦都係即係都唔知點講。我亦都唔想係批評佢哋官方啊，即係我冇資格啦。我哋係咪日本人啊？我梗係唔係日本人啦。喂，你有冇日本住啊？我梗係唔係日本住啦。我澳洲，關你咩事啊？咁唔關我事嘅，只不過係即係比較喜歡關注日本嘅事情啦。我會開一集講啊，喂，點解你唔關注日本嘅嘢？關你咩事啫？咁樣啊？點解會咁咧？我會開集講啊，希望朋友係捧下場啊，即係喂，日本關你咩事啫？咁遲啲大家留意下，睇下邊條片啊。咁咧就係講到賠償啦。咁根據當地嘅消息咧，就話咧賠償係咁樣嘅，所有嘅係呢個商業嘅經營者，即係如果你做生意嘅，如果你喺200米嘅範圍嘅半徑範圍裏邊咧，你都會攞到係10萬yen。嗱，我講一次，重申一次，所有做生意嘅即係可能你係佢係開壽司鋪佢係開咧係呢個拉麵嘅咁等等啦嚇，咁就係受到影響啦。咁而家就話唔使申報，你唔需要申請，你唔需要話做任何嘢，
你去話我喺呢度，你證明到啦，你係喺200米裏邊嘅，你個地址咁等等啦。咁官方咧就會賠咧係10萬日圓。咁我咧就覺得真係擘大好得個窿，都唔知個點講好。10萬日圓有幾多錢咧？要10萬好多啊！我就通常咧就咁計嘅。喺澳洲嚟講咧，我就將啲 yen 嗰個後面嗰2個零拎走。10萬 yen 咧，如果拎走2個零咧，即係1000蚊澳幣，係咪啊？1000加多個零就1萬，再加多個零就10萬。即使喺賠1000蚊澳幣，喺我哋澳洲嚟講，1000蚊咪好少錢啫，唔係好多錢嚟啫。真係唔好以為月光咁大喎。1000蚊真係特別係如果你做生意嚟講，1000蚊，我哋唔係講緊1萬喎。你唔係話喂，每人賠1萬，每人賠5萬，或者每人賠2萬咁，唔係每戶做生意賠1000咁澳幣啦咁。咁我覺得係其實真係杯水車薪，杯水車薪，即係我感覺啊。咁好啦，咁啊居民有冇得賠咧？居民都有得賠嘅。居民咧就係話咧，如果每一個家庭咧，你喺呢個200米嘅範圍以內咧，即係個半徑咧，就一個家庭就賠3萬。另外咧，你每屋企一個成員咧，就再賠多2萬。咁即是話咧，嗱計數啦，我哋又要計少少係數學啦。即係一個係2人嘅家庭，再有一個細路仔，咁有幾多錢咧？咁一個家庭3萬啦。咁一個夫婦再有個小朋友，即係3個人啦。咁三個人又總共有6萬喎。咁6萬加3萬即係9萬。咁亦都係等於大概10萬左右啦。咁亦都係頭先嗰句啦。咁10萬1000蚊到，即係喺我哋呢度1000蚊澳幣，真係唔係好多錢嘅啫，都唔好以為好多啊。咁我諗佢哋可能都夠買啲，即係啲當地居民買嘅乾衣機啦。咁有啲受訪者就話冇即係我好慘啊！咁點慘啊？記者問我住喺200米以外都唔即係已經係超出咗嗰個地理範圍啦。咁但係咧我都聞到啲即係臭味啊，咁樣好困擾啊咁。咁我冇得賠啊咁我覺得係即係都唔知點講咁啊，一個慘字啦。咁成件事嘅總結就係即係俾我哋知道啦嚇，即係原來係喺日本係好多老化嘅污水渠，可能咧係會越嚟越多。咁就作為一個外人嘅我哋咧，作為一個外國人啦，咁佢話關你咩事啫咁樣。咁作為一個外國人，作為一個旅人，即係譬如你話我喺日本住，咁當然關你事啦。即係你如果住近埼玉嘅，咁即係喺埼玉都冇問題。但係如果你住緊埼玉呢個係地區呢個白潮市嘅，咁就係大嶺落啦，都唔知點收貨啦。咁你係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作為一個係對於我嚟講啦，咁即係如果我去旅行嘅要 book 民宿嘅，即係我就會覺得我真係要睇清楚睇路喎。即係要睇路民宿嘅咁就係，即係可能要喂你睇清楚個地圖喎。喂阿 James，你講多次喺邊度啊？咁白潮市某一個丁目咁大個，某一個丁目我唔講啦。咁你講埋人哋唔使做生意啦。咁就係即係要小心咯。如果唔係一陣間你住民宿，咦點解有啲味道嘅？咁點搞啊？咁另外一個係俾到一個即係我自己嚟睇啦。咁你如果你話喂你投資日本房地產咁，哇呢個好平好抵喎，喺邊度喎？好超筍盤喎咁。因為喺日本嚟講咧，係你即使冇呢個係冇呢個咩永居你都可以買樓，你可以買日本樓可以。澳洲一樣。如果你係作為一外國人啦，你唔係澳洲人啦，你唔係澳洲公民，或者你唔係澳洲嘅PR 叫咩？叫做係 permanent resident，即係有啲時間諗唔到嘅中文。嗱，我成日都講句，我諗唔到中文唔係代表我英文叻我係諗唔到，因為有陣時唔係成日用。
咁就澳洲都係一樣嘅。你唔係澳洲公民啦，你喺外國，譬如你話我喺中國嘅，你可以買澳洲樓喎。不過咧就係要俾一個唔同嘅稅率啊，同埋亦都有規定，澳洲就係一定要買新樓啊，唔好差太遠。咁講翻日本嗰度咧就係如果你話喂我投資日本喎，日本啲 yen 喂今日破咗歷史紀錄喎，即係喺澳幣嚟講，一澳幣對110 yen。我都好似未見過一澳幣對110 yen，歷史性即係歷史性新低啊！但係 yen 本身對港幣唔係太低嘅啫，但係因為澳幣咧又強啦，咁就如果澳洲朋友諗諗啦，入貨啦喂，咁就想投資日本咁你就要即係睇路，你睇清楚啊！一陣間如果唔係買正喂，原來地下有啲問題喎，嗰個地下原來可能會點啊，有啲咁你自己真係要注意下呢樣嘢，特別係即係如果呢一區附近有啲筍盤咁，大家真係要小心啦。咁好啦，咁我就今日講住咁多，咁希望咧就係即係朋友係幫到朋友啦。咁有朋友喜歡嘅話，或者想支持下我嘅，係俾個點讚，或者係介紹俾你嘅朋友，咁甚至乎咧加我頻道。咁我咧係希望咧係希望我繼續能夠出片啦，因為咧就我唔係全職 YouTuber 嚟嘅，即係我唔係嗰啲揾食嗰啲嘅，我嗰啲冇人睇嘅，只不過咧即係有興趣講下咁，即係開下咪咁解嘅，過癮下嘅啫，純粹係玩下。咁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拜拜。